好，歡迎嚟到9588花生台啦嚇，巴神叔。咁就呢幾日大家都知發生咩事啦嚇，大埔宏福苑大火，咁就奪去咗無數人嘅家園啦嚇，流離失所嘅人好多，亦都好多人不幸咁犧牲咗啦，無數嘅無小孩都離開咗我哋。咁其實巴神叔真係唔想講呢個 topic 嘅。好老實講，呢幾日巴神叔係由唔開心轉變成而家係好嬲嘅，因為呢幾日巴神叔睇咗太多太多嘢，咁啊呢度同大家分享下啦嚇。咁啊第一件事啦，咁大家都無謂作，唔使阿叔叔講多次啦。發生咩事就係、有師傅懷疑食煙或者其他原因，咁就點着咗個棚，個棚好快蔓延咁啊，成棟樓燒通頂，咁就我哋有一個消防員好英勇咁犧牲咗啦，咁就長火啊嘛，好似琴日終於救熄咗啦，咁就而家個進度啦 update 就好似啱啱有班人員入去辨別嗰啲屍體，咁成個搜救行動都正式完結㗎啦。咁但係失聯嘅人仍然好多，咁喺呢度叔叔希望都祝福佢哋失聯嘅人，其實只係真係唔記得咗電話啦，或者可能希望佢哋都會一個即係好嘅結果啦。就算可能即係 touch wood，呢個講得白啲就係、佢如果真係犧牲咗，亦都希望佢哋走嗰陣時係唔會感受太多恐怖嘅事。好啦，咁就希望大家去重拾心情啦嚇。咁啊，點解叔叔又唔開心變嬲咧？因為睇咗太多新聞啦嚇。咁啊，先講一開始嘅罪魁，一個出源頭先啦，唔好話罪魁禍首啦嚇。就係呢個大維修啦嚇。咁其實咧，原來24年嗰陣時咧，呢個我哋民建聯嘅會友阿黃碧娟咧，原來係負責協調呢個宏福苑嘅大維修一次嘅喎。好嘢喎！佢哋咧係揾一間咧收過投訴啦，亦都涉及過貪污嘅公司咧去幫佢做一個天價嘅維修工程喎。嗱，我俾你估下呢個維修工程8棟做，你估 total 幾錢？千零2000萬？傻啦，邊有咁少啊？1億唔止，係3.3億。簡單嚟講就係每戶要嘔多10萬至20萬出嚟，即係咁樣講。你唔覺呢件事好戇鳩嘅咩？完全係不可理喻。即係我用咗我一生人嘅積蓄，我所有嘅錢去供呢棟樓，跟住你老母住下，突然之間同外牆有問題啊，或者到某個年齡啦你就強制去做個大維修去檢查，然後咧每家每戶咧就去俾10幾萬喎，但我係中間完全唔知情發生咩事喎。喂，嗰個投標啊嗰啲係完全黑箱作業嘅喎。喂，完全我係冇辦法 call 到價嘅喎，我仲要嘔多20萬出嚟喎，我要去問財姐借喎。What the fuck？其實呢件事係好撚有問題啦咁仲要好啦，而家呢個所謂咁嘅工程搞到連屋都冇埋，錢我俾撚咗啦，跟住咧屋又燒撚埋，因為你啲濕鳩工程，屌你老味，咁仲係人嚟嘅咩？屌你老味黃碧嬌啊！屌你老母你幾時死啊？同埋你會有民建聯撲你個街，屌你老母係咪有撚病啊喂，即係市民嗰個安樂窩完全係俾一手一腳摧毀咗嘅喎。而家黃碧嬌仲我冇我而家唔係法團乜柒柒，我冇跟工程唔知咁多。屌你老母啦你真係唔好俾個街見到你啊撲街！屌你老母！好啦，咁民建聯最無恥大家都知啦見到黃碧嬌記得好好問候一下佢，睇下條撲街幾時死。咁好啦，呢度過咗啦，問題就嚟啦，起火點解會起火？其實大家都心裏有個底嘅，即係好老實講，人唔係白痴嘅，人係一個視覺動物。喂，你睇翻啲圖，睇翻啲片，都明顯係個棚嗰個防火料有問題，所以燒得咁撚快㗎啦，係咪先？好正路啊！即係呢啲其實都唔需要好高嘅科學知識啊，或者乜嘢頭腦，你肉眼你都知啦，係咪？好嘢喎！我哋偉大嘅特首咧，偉大嘅特區政府咧，就同佢講，其實個棚咧冇問題嘅，冇問題啩。咁我哋咧其實考慮緊咧，用金屬棚架嘴替呢個竹棚。What the fuck？What？你即係咪暗示緊其實呢次大火係因為個竹棚着撚咗火，所以就燒死咁多人啊？喂，但係唔係喎，師傅，你
大火過後，大家有冇睇啲網上圖片啊？或者其實你而家去親身現場睇咧，當然唔好阻住人哋做嘢嚇。其實個棚架好似係冇爛到，冇着火，原封不動企緊喺度嘅喎。喂，咁係咪好似唔合邏輯啊？即係個棚架着火，個架冇着火，個棚着火，我唔去查個棚有冇事，嗰個物料有冇防火物料，我真係拆個架啊，一定係架嘅問題，我哋換金屬架，換金屬架係咪冇事啊？係咪咁撚勁啊？金屬架就唔會着火？嗱，唔知仔仔女女咧會唔會上網睇濕鳩片啦？叔叔睇過嘅嚇，就係咧有人攞1000度嘅燒紅咗嘅鐵球，就一揦落碌竹度，碌竹係點？係冇反應嘅。嗱，你可以自己上 YouTube 睇，已經好撚多。更甚咧，你可以查翻文獻咧，當年啊日本俾人投擲咗呢個小男孩核彈之後咧，咁竹咧都係好似係冇穿冇爛嘅。咁呢個可能我又驚我講錯啦嚇，咁大家不妨可以上網查證下，大巴冚鳩叔叔面歡迎嘅嚇，大巴冚喎係絕對歡迎嘅。如果講錯咗嘅話，咁但係啦，你好簡單諗一樣嘢，竹點都係防火嘅，點解啊？屌你冇，如果唔係點會有竹筒飯啊，師傅？如果竹真係咁樣易燃嘅，唔會有啲傻佬真係整竹筒飯啦，係咪啊？喂，我諗緊你煮飯嗰個火都百幾200度啦，係佢哋即係着火易燃嚇嘅嗰場火係幾千度，但問題諗下喎，佢本身起火都係百幾200度嘅啫，啱唔啱啊？如果真係咁易燃嘅竹，就唔會俾人當係一個防火物料用咗咁多年啦。嗱，再講啲人就話，一定係啲師傅食煙啊嚇。先會起火嘅。嗱，你又諗一樣嘢，我唔知大家有冇做過地盤啦嚇，叔叔做過，係嘅，食煙真係唔啱嘅，喺地盤食煙真係要趕翻仆街唔啱出街嘅。但係咁多年，甚至叔叔大概10幾年前啦，做咗呢個地盤佬做一陣，喂都試過，甚至見過無數多人喺上面食煙，點解會咁多年都冇事？係今次有先，會唔會係某啲環節出問題啊？好啦，咁最大問題係咩？嗱，呢個真係叔叔自己推斷嘅啫嚇。喂，你而家嗰個棚明顯好多人都發現有問題，咁更甚咧，有啲屋苑咧自己市民自發去剪個棚嗰啲料落嚟去試，一試就知龍與鳳啦，係咪？咁但係咧，人哋嗰啲保安公司好緊張喎，即刻話你偷嘢喎，又話刑毀喎，咁係咪有啲貓膩喺裏面啊？更加唔好講呢幾日嗰啲地盤係不停咁拆緊佢嗰啲棚嘅物料出嚟，咦？咁其實係咪裏面有啲問題啊？嗱，咁我就唔知啦嚇，咁就叔叔聽啲 friend 講啦嚇，真係聽嘅啫。咁今次大埔宏福苑咁大鑊，咁原來佢哋嘅個棚個網嘅物料咧係嚟自大陸啦，當然我哋偉大祖國啦。咁 checking 喺邊度 check 啊？亦都係大陸。咁係咪代表咗啲咩咧？我唔知啊嚇。你知啊，祖國啲嘢咁好，我無謂質疑啦嚇。費事有人揾我傾偈咧又。好啦，咁講到呢度啦，我又想講下其他嘢啦。咁就喺災難面前啦人性永遠係有光輝有黑暗嘅。咁叔叔亦都見到光輝嘅一面啦。咁就真係一方有難百方支持。咁市民嘅自發幫手能力真係好感動，完全係一個好靚嘅畫面。即係咁樣講啦，可能你覺得自我滿足嘅啫，我覺得。有時人咧唔一定要講求啱唔啱效唔效率，有時就算你話佢真係自我滿足，起碼佢都叫做有個心去幫人或者去即係關心呢件事即係姑勿論你話有啲人就話咩你捐錢有嗰個咩一樂收啦，樂收話樂收歸有咩捐錢，我覺得有心夠㗎啦，我諗即係唔係話要做啲咩即係好老實講嘅。呢幾日都見到好多明星又好，私人機構好，都係咁捐錢，冇錢出錢，有錢出力。真心係叔叔都覺得好感動嘅你就唔好問叔叔有冇去幫手啦咁費事講太多。
咁但係有一樣嘢咧都有好撚殘興嘅，就係呢個偉大關愛隊。哇！屌你老母，真係平時係叔叔做嘅工作咧，有時候要 serve 到呢個仆街關愛隊嘅，已經岩岩慘慘，屌你乜牙喳喳，去到邊嘈撚到邊，屌你老味完全係蝗蟲級別嚟嘅。你老母好心啦，你咁撚大壇嘢，你一係落手做，你一係唔係人出現啊？講真，你唔出現，冇人會怪你嘅，慣撚咗。你出現都唔會有咩好嘢，亦都俾我噏中咗啦嚇。到琴晚啦，開始上嚟收割啦嚇，同啲義工講啊，我哋接手得㗎啦，你可以休息。我屌你個老母咩大佬？喂，你唔好攞光環攞到咁啦，真係好撚嘔心啊大佬！即係本來好老實講，我對你班關愛隊，即係你唔好面前出現，我費屌你老母！我而家個感覺係，我見到你，我已經想屌你老母，仲想打鳩埋你老豆添，戇鳩！喂，人哋義工搞咗成晚通宵，跟住你老母同我講，一個未十，物資俾我哋幫你派嚇，我哋要清場，你哋翻屋企收皮啦，打下飛機先。你老母你翻屋企打飛機啦，好冇？戇鳩啊！美娟仲要話，義工啊，不用分得這麼細嚇，不如調轉啦，下次你老母你一嚟咧通幾日宵，跟住市民嚟接收好唔好？喂，仲要嗱，雖然係流料啊。有人報警話啲義工係非法集結，但係琴晚啲抄已經話義工清場，亦都好開心啦嚇！啲義工係清得切場嘅，聽聞就話好似話啲物資清走晒，唔會留俾班仆乖關愛隊嘅，係啦。咁啊，以後見到啲關愛隊第一件事做咩啊？早晨，屌你老母！早晨，你老母臭閪！仆街啊關愛隊，我屌你老母啊真係！你老味真係〜喂，你衰撚蝗蟲啊！仆街，即係人哋蝗蟲都係飲飲食食，屌你老母你阻鳩住晒，你唔撚死有咩用啊？我屌你啦，真係。咁就網上見到啲好笑嘅嘢嘅嚇，先有啲網民就質疑下呢個消防員做得唔好，喂你老母你咁叻，你去救啊！正如我個同事成日話，我唔明呢啲消防員點解唔直射個火球嗰度嘅？跟住我都忍唔住同佢講，你老母你去救啦，自己試下。咁即係我覺得消防員真係已經盡咗佢嘅能力，盡咗佢所有嘢，付出咗所有，係甚至有消防員付出咗佢生命，真係唔容許我哋去質疑佢嘅。咁或者可能唔知啊，大家都可能有情緒嚇，咁但係都無謂將呢啲嘢發泄喺我哋好辛苦嘅消防大哥度，咁亦都無謂發泄人哋度啦嚇。如果要發泄，費事喺嗰班撲街關愛隊嗰度，我覺得屌佢老母係絕對應該嘅嚇。咁亦都有人講咧，我覺得呢個係值得又攞嚟講下嘅，即係消防員哥哥你衝入火場嗰陣時咧，救人好啦，寵物最後先啦嚇，即係無謂嘥時間啦。我覺得呢個又係少戇鳩嘅。喂，大佬，即係一個消防員入撚到災場，我仲要判斷呢個寵物救唔救先好咧，定係之後有個人俾我去救咧？其實冇得諗嘅。基本上我即係覺得啦即係睇翻消防員嘅訪問咧，以前有一個鬼佬嘅叫做消防員訪問都話，其實入到災場係冇法判斷任何嘢，你見到有生命嘅就捉佢出嚟。咁係你一定要同佢拗，你捉埋曱甴啦，捉埋蟻一笨，即係你要咁樣死同佢拗嘅，冇嘢講啦自己今晚攝高枕頭諗下，其實入到災場裏面係咪真係仲有一揀咧？我諗有一揀咧，消防員哥哥應該係想所有嘢都救晒出嚟嘅，但事實係冇可能啦，係咪先？亦都無謂再去質疑或者去拗啲咁嘅咁撚無聊嘅嘢，係啦。如果你有心機可以調鳩關愛隊，我會更加支持㗎。咁就最後啦。最後啦丘吉爾曾經講過啦Never let a good crisis go to waste， 即係唔好浪費一場危機。今次宏福苑咧大火係導致128人死亡啦，起碼啦200幾人失蹤啦，咁大單悲劇，政府第一件事第一個回應就係話，我哋要廢除竹棚架，轉用金屬棚架，細思極恐。其實你又諗下啦，第一，金屬棚架行業係大陸裏面嘅大生意嚟嘅，甚至咧係有產能過剩嘅跡象。肥水不流別人田啦下一個佢哋去邊借諗啦。本地嘅師傅咧，淨係識搭竹棚嘅，以我所知。大陸人唔識咁當然做唔到啦。
推金屬棚架可以俾邊班人做？咁大家自己諗啦。係咪有人諗住加速換血？我就唔知啦。但願一切都係叔叔嘅自己坐喺屎坑嘅 FL 啦。咁就今日講咗咁多先啦嚇。咁就希望大家可以重拾翻個心情，繼續上路啦。咁就失蹤嘅人，快啲蒲頭啦嚇！翻咗大陸玩又好，去邊度玩又好，去二奶度、情夫度、邊度都，anyway 瞓咗覺，快啲出翻嚟嚇，報個平安。咁就失蹤嘅動物咁啊，無骸出翻嚟啦，唔好玩啊！好多人擔心你噶嚇。咁就離開咗嘅人，希望你得到安息啦嚇。咁就失去朋友家人亦都盡早放低啦，難嘅，但係都要面對。咁就有啲嘢避唔到一齊捱啦嚇。咁就講咗咁多先啦嚇。咁就下條片係屌鳩西木噶啦，放心，一定會屌佢老母，點都要幫我送一程埋佢齋先嘅。咁就再講啦。咁啊，多謝大家陪叔叔鳩咗咁耐，係咁，拜拜。